理想嘅退休生活取決於個人嘅喜好、財務穩定同埋生活方式嘅選擇。住得舒適，有啲人中意靜，但要方便；有啲人中意熱鬧，但要安全。海邊、郊區，要有機場，要有醫院。今日我哋會探索一下紐西蘭北島一個小鎮 Wanganui 嘅生活究竟會係點樣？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。喂，娜姐，我呢排呢啲朋友呢，陸陸續續呢都開始呢講緊，即係同一個話題，就係退休呢個話題。咁有啲呢就賣咗喺奧克蘭層樓啦，咁然後就搬去啲小鎮度住啦。咁啊有啲呢就大屋就搬細屋就上 apartment。咁一來啲仔女搬咗出去，咁二來又唔想搞花園，咁三來呢有錢賺。咁我想問下你啊，娜姐，你心目中嘅理想退休生活呢個畫面究竟會係點樣噶？其實就我想搬翻上 apartment 嘅。明白。唔係幾想即係打理花園係真嘅，因為你知年紀大嘅話呢，就越少嘢做就越好啦，即係唔使搞個花園，因為有時搞個花園呢，就真係有啲麻煩嘅。哇，花園要錢㗎。係啊，又唔使擔心有人爆你屋啦。即係雖然話喂，你 apartment 一樣可以有人嚟爆你屋嘅喎，咁但係佢可能要爬上10幾樓咁就即係唔係爬上去啦，即係佢都有機會，但係你住地下嗰個機率係大啲啦，咁解啦。同埋有 cam 如果你間屋係咪先？周圍都有 cam 噶嘛 apartment。而家有 cam 咧係冇乜用嘅。佢爆得你咧，佢都笠住個頭啊。係啊。咁啊係。咁而且你間屋咧越大嘅話咧，咁你要做嘅家務咧咪越多咯。係咪？係啊。咁好多嘢又真係唔需要嘅，咁就少啲嘢，咁你要打理嘅嘢就會少啲啦。咁但係如果可以 keep 翻3間房嘅，咁你預咗有朋友嚟住下玩下，咁好似我都 OK 喎。咁我係咯，咁我希望可以靠到呢個被動收入咧嚟到過活啦。咁如果一年可以去1-2次旅行啊，咁啊更加好啦。咁我就唔會搬去小鎮住啊，因為太悶咧。咁我第二日咧就好快發癲噶啦。明白嘅，完全明白嘅。如果真係有得揀啊，咁都係住 Auckland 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喺紐西蘭嚟講，咩 Auckland 咩啲，但係貴啊嘛，係啦。咁啊，根據咧呢一個 OPE partner 咧。今日嘅數據呢，2025年呢，奧克蘭嘅樓價呢嘅中位數呢已經去到100萬啦。咁截至呢個2024年6月30日呢個1年內呢，奧克蘭呢內部嘅搬遷嘅流動嗰個流失呢，大概係11,200嘅居民，其實唔算多嘅。咁即係話呢，搬去紐西蘭其他嘅地方嘅人呢，係多過搬入去紐西蘭。我哋而家呢個數據係 internal 啊，唔係講緊 immigration。即係內部啲人啦。咁嗱，今日咧我就想介紹一個咧紐西蘭咧喺北島一個細嘅小鎮啦，叫做 Wanganui。咁大概咧有5萬座，即係5萬多57000度啦嘅人口左右啦。咁嗱，Wanganui咧就有條長河嘅，咁啊大概有145嘅公里，咁啊出名咧就玩呢一個嘅卡雅啊，呢一個嘅獨木舟啊，噴射快艇啊，咁啊啲水好靚嘅，咁啊釣魚咧就非常之正嘅個 experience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個bohemian 嘅風格咧，咁即係話咧呢啲人咧就好呢一個嘅推崇呢一個嘅環保啊，即係唔會話中意買新嘢啊。佢你見到佢嘅格局咧，都覺得佢好鬼有型啊。咁咧就呢笪地方你哋要留意啦。咁就有一班咧後生仔咧喺度搞緊呢個活化嘅歷史嘅建築物啦。咁啊推動咗藝術同埋音樂嘅氣氛，即係嗰度嗰啲 artistic 嘅氣氛好濃厚。咁其實 bohemian 同埋 art 咧都係好 related 嘅。如果你係中意 art 嘅人嘅話咧，可能可以
下一個 holiday 去視察下環境。咁 Whanganui 咧亦都成功咧攞到呢個 UNESCO 設計嘅殊榮喎。咁呢個城市咧喺2019年同埋2020年咧都被封為紐西蘭最靚嘅城市。喺2023年咧亦都入到決賽，所以佢個魅力咧係冇法擋嘅。咁除咗佢靚景啦，咁 Whanganui 嘅環保啊、減少廢物啦、文化呢個保育方面咧，都走得好前衛嘅。咁絕對係咧呢一個嘅宜居嘅城市之選啦。咁而講緊你中意飲咖啡嗰啲人嚟講咧，佢個 cafe love，佢嘅 cafe culture 咧係好強下噶，即係話佢哋唔會俾啲垃圾嘢你，杯咧你都可以即係慢慢咁樣去品嚐啊！咁無論你係中意一個好創意有火花嘅基地，又或者揾一個好靜有文化嘅退休天堂 Whanganui 咧都值得你去一睇下嘅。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唔單止係退休，如果你覺得想啲小朋友唔好喺大城市度居住嘅話咧，小朋友喺呢啲小鎮度成長咧，通常個人咧聰明啲嘅，同埋友善啲嘅。咁我覺得有一諗嘅，去開展一個新生活。咁你又點睇咧？你去過未㗎？我去過㗎。哦，係啊，咁你感覺如何咧？都頗幾年前啊 ，Covid 之前嘅。咁係靜嘅。但係我以我所知呢幾年佢發展得好快，同埋佢嘅樓市咧就升咗，即係佢人口有少少增加。雖然佢57,000，但係真係係比起即係屋崙1.7個 million 係好大分別嘅。但係係完全即係唔係 compare apple to apple 咯嚇。我覺得 OK 嘅。咁你自己可唔可以喺呢啲小鎮嗰度真係住落去嘅咧？我絕對可以。我唔得噶，我係得噶。我覺得我唔得噶。可能即係可能我中意，即係我有好靜嘅一面，亦都有好嘈嘅一面。我靜嗰一面，我可以喺呢啲咁嘅小鎮度focus 喺自己嘅嘢度咯。咁我識得有2個同事咧，喺 Covid 嘅時候咧，都搬咗去距離 Melbourne 3至4個鐘頭嘅小鎮嗰度居住。咁有一個同事咧係以前住喺我屋企附近，咁佢 Covid 嘅時候咧就搬咗上去 Bendigo， 係啦，咁就3個鐘左右，3個鐘係咯，揸翻落嚟翻工。咁佢就唔係日日翻工嘅，佢好似1個星期先翻一次咁樣樣啦。咁佢話平啲啦，地方咧就大啲啦。咁嗰陣時嚟講，佢真係可以平啲買到更加大嘅屋嘅地方嘅。咁佢話都好中意上面，咁佢覺得都好 OK。咁另外有個就已經唔喺我公司做啦，佢都係搬咗去一啲好遠嘅小鎮嗰度居住咁樣樣咯。係啊，咁你呢度聽落咧都幾正咁樣樣咯。咁好多人都會搬嚟搬去喺個即係城市，或者搬出去啊，出去又搬翻嚟啊。咁係啊，咁大城市例如咧，好似Auckland 啦，如果小鎮咧，好似你講嗰個地方啦，咁佢哋缺乏係啲乜嘢咧？咁同埋佢嘅天氣咧，會唔會有啲咩大分別咁樣咧？嗱，你都知啦，你人口細嘅話咧，你變咗你專業人士咧就冇Auckland咁多嘅。例如喺醫療方面咧，你睇專科咧就可能就棘手啲，但係喺呢啲小鎮咧，你壓力細啊，咁可能你病重都少咗。不過 anyway， 你喺醫院，佢有醫院嘅，你等候時間都短啲啦。咁嗱，咁奧克蘭咧就有海灘，但係 Whanganui 咧就有河嘅環境咧就比較平靜。咁嘅氣候咧就冇 Auckland 咁極端，即係例如突然間咁樣落大雨咁嗰隻就少啲嘅。咁同埋就亦都冇咁熱啦。佢但係無論佢係夏天同埋冬天咧，都係低1-2度嘅，咁4季嘅溫度比較穩定嘅，咁樣咯。咁如果由Auckland過去要幾耐咧？揸車？呢一個嘅應該5個鐘頭到。哇，咁都好遠下喎。係噶，但係佢反而去另外個大省就係呢一個威靈頓，我哋嘅首都咧，就大概係2個零鐘頭咯。明白。嚇。係，咁可能嗰啲人如果要搞啲咩就落威靈頓 instead of 去Auckland咁樣咯，係咪？
冇錯，威靈頓仲正，我哋之前都介紹過㗎，非常之 artistic 嘅。係咁啊，天氣聽起來都係 OK 喎。咁而去睇專科，你又唔都唔係太超大問題啦。咁有咩你咪落去 Wellington 啦。咁樣係啊。咁而且你又唔係睇醫生噶嘛 ，touch wood 真係唔係成日睇啦，真係大家利是咩？係咪？冇錯。咁如果有機會咧，係啦，有機會咧，其實咧我都想走落去Tasmania 嗰度咧，租間 Airbnb 咁樣住翻1頭半個月啦。因為 Tasmania 真係好似真係去咗另外一個點講啊，好似哈比人嗰啲地方咁樣啊，係嘛？咁啊，另外一種嘅感受。咁我希望咧可以1頭半個月咧可以咧睇到極光嘅。係，我都好中意睇極光。我覺得人生有幾耐10年咧，即係我覺得你一定要落去呢個Tasmania 嗰度去試下咯。即係佢好似你話齋去 Airbnb 住翻1頭半個月，你唔住夠，你點樣報到個極光出嚟，大佬係咪先？報唔到啊！你1日半日嗰啲真係難報。如果你報到，你真係好好彩咯。係啊，你去唔去啊？一齊去啊！去咩唔去啊？你同我講啊，係咪先？好。係啦，咁老師頭先你咁講啦，其實Wanganui 有機場嘅，其實你要飛咧，飛去屋崙好快嘅啫嘛，係咪先？都唔使1個鐘就到咯，咁啊揸車去威靈頓就2個鐘。咁另外咧，Wanganui 咧即係嗰個犯罪率低啊，咁佢個社會嘅意識咧就強啲，即係佢個 community 咧就比較strong 啲，即係你打個電話俾個鄰居，喂，我呢邊咁樣，幾十人即刻出嚟幫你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唔會好似惡鄰咁，你都唔知你隔離嗰人姓咩咁樣咯。係，喂，咁講下最緊要嘅樓價啦。咁啊，房價點樣先？講嚟聽下。咁樣。頭先就講到奧克倫而家去嘅中位數大概係100萬度啦。咁啊，而 Wanganui 咧就房價持續上升喎。咁現時咧就約係half a million，即係咁上下啦。咁嗱，Wanganui 嘅房價咧就49.9%，即係大概50% 平過奧克蘭喎。咁大部分嘅房產咧都喺奧克蘭，即係好容易，即係啲人話齋話咁易就100萬一層嘅啦。去到邊度呢度有1 million，嗰度有1 million 就間都係1 million 㗎。係個咁嗱，係咯，好誇張真。如果你係咧啲70年代、80年代、90年代、2000年代，即係喺奧克蘭買咗屋嘅人咧，咁你到2025年咧，你其實已經賺咗唔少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如果我個人嚟講咧，我就唔需要啲乜嘢shopping mall 啊嗰啲咁嘅嘢，亦都唔需要一啲什麼 high infrastructure 嘅 city。點解啊？我 work from home 嘅，我要呢啲嘢對我嚟講，真係一個噪音啊！咁咧，我會搬去一啲小鎮啦，享受呢一個輕鬆嘅生活啦。咁嗱，我有可能亦都會即係賣咗屋崙層樓咧去資助自己嘅退休生活。我可以可以，我賣咗一間100萬嘅，我買2間，一間出租，咁咪有 passive income 咯。係咁樣咯，一間自住咁樣嚇。咁嗱，咁 One Roof 咧喺2025年咧1月11日咧就發表個報導。咁2024年咧 Wanganui 咧就平均呢一個嘅房價咧上升咗4.3%。佢形容呢一個嘅 result 咧係非常之驚人嘅，因為咧佢高過呢一個全國平均嘅增長率咯。咁喺目前咧Wanganui 嘅平均嘅房價，頭先都講過啦，大概係half a million啦。咁啊，如果咧當前嘅市場嘅狀況係持續咁樣上升嘅話咧，喺2025年咧，佢係最突出嘅一個地區之一啦。咁你就再值得注意嘅就係喺2024年咧 Wanganui 嘅市中心咧，即係個 central 啊，個房價係上漲咗9.1%，係非常之漂亮嘅。係，咁除咗房價之外咧，咁日常開支咧又會唔會平啲咧？咁雖然係同一個國家咁樣，會唔會有咩分別？咁我估到你會問呢條問題啦，係啦，咁生活成本喺小鎮咧，通常你去買呢啲咁樣嘅 grocery 啊，去咖啡室啦，都係4蚊啫嘛，你惡倫都6、7蚊啦。咁即係你平咗都10%、20%喎。咁水費啊、電費啊、同埋呢一個嘅電費咧，同埋睇醫生啊，同埋你出街食飯啊、睇戲咧，都會係平10至20%多
多少嘅。咁油咧，即係你入油咧，通常都會每一個公升咧都會平10仙至到20仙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優勢咯。咁你唔好睇佢得5萬零咁樣嘅人口喎，佢都有4個 supermarket， 有 Pack and Save 啦，有 New World 啦，有 Foursquare 啦，同埋有2個 shopping mall 喎。通常佢啲 shopping mall 咧都冇好似你諗到嗰啲好似第一嘅城市嗰啲，唔係嘅嚇，佢有 warehouse 啊，一啲好基本嘅嘢咁樣咯。係咁council rate 方面咧，有冇咩分別啊？咁呢啲都係要考慮嘅 council rate。咁細嘅城市咧，通常佢嘅人口咧就要即係分得佢個 portion 大啲，個 rates 咧係比 Auckland 係多200蚊。咁啊，大概係3000蚊到啦。咁喺 Auckland 就大概係2800個 average。咁啊，因為人口咧就少啦，咁你要攤分咧就重少少喺啲住宅嘅業主身上啊，咁樣咯嚇。咁就咁樣。但係你平均嚟講咧，所有嘢都平啲咧，其實你個所有嘅開支都係會係低咗㗎。咁係明白。條數係 positive 嘅，咁樣咯。咁嗱，呢一集咧。講呢一個嘅退休去小鎮生活咧，就講到咁多先。咁我下一個 video 咧，希望再可以講下其他有潛力嘅small town。好，咁你哋又點睇呢？你哋會唔會搬去一啲小嘅小鎮嗰度居住呢？咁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節目咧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share 俾你嘅朋友。我哋下次再見。